出門前等我換個妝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ie。今日咧，我哋又有新嘅消息話俾大家聽啦。咁目前我哋睇咗大家嘅意見同建議之後咧，咁而家生鮮超市嘅2樓啊，準備就做一個壯肉理療同埋按摩等等。咁目前我哋2樓咧正在設計方案階段，咁準備裝修6個浸浴房間，其中3個咧就係單間嚟嘅，仲有3個咧係雙人間。咁主要係以西藏嘅中藥調理方式去浸浴，咁同埋會有埋保健按摩嘅，咁而且會有軍藏醫週末坐診。咁另外咧都有計劃裝修3間游水房俾大家玩嘅，就係呢個地方啦，大家期待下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上次同大家介紹可以容納8人嘅餐廳啦。目前入邊咧就已經全部裝修好晒噶啦，爭保潔。咁預計咧就會喺5月底同大家見面進行試業嘅。咁早上咧就會有早茶啦，晚黑就會有機煲。咁目前早茶咧就喺度選品當中，暫時係同豐源軒合作嘅。咁如果大家對於餐廳嘅名有咩好嘅意見呢，就可以喺評論區打出，到時我再轉告俾老闆知道。咁琴晚都有一個業主提咗一個比較好嘅意見，老闆係參考咗嘅，咁係有一個暫定嘅名叫做繁花有你。咁我哋再去睇下商業街有一個最新嘅一個進度情況啦。我哋商業街嘅2樓都有大動作啦。目前我哋2樓咧會所喺度裝修緊，咁入面咧就會有康養問診啦、理療室啦、舞蹈室啦，同埋 KTV 等等。咁工期咧就會喺20號會做完嘅，期待佢嘅公佈開業啦。今日咧我哋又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55座。我覺得最靚嘅戶型，佢都好通風下嘅。咁呢一度咧，而家就喺度做緊批灰嘅工作㗎啦。咁呢一度嘅進度咧就會比54棟會快啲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3房2嘅廁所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個露台嘅景觀。有山有水，有農田，有魚塘。跟住我哋呢一個單位咧，係3個房間都係無敵景觀嘅。咁我哋嘅廚房嘅話咧，就係正常嘅一個交付嘅廚房啦。咁我哋主要睇翻我哋嘅房間。呢個係我哋最細嘅房間，睇下個景觀，都係180度嘅一個無敵景觀嚟嘅。跟住睇下我哋嘅客房，我哋客廳同埋我哋呢個大客房同埋主人房嘅景觀都係睇呢個 view 嘅。到時我哋入住嗰陣時咧，就拆咗個護欄，哇！成個 view 好似一幅畫咁樣。再睇下我哋嘅主人房。我哋主人房嘅 view， 瞓喺一度睇山睇水，真係好舒服嘅呢個。咁仲有一個大賣點咧，就係我哋嘅廁所啦。我哋嘅主人房嘅廁所咧，沖涼開窗都冇人睇得到，180度都係180度嘅一個無敵景觀嚟嘅。咁我哋99平呢個單位咧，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嘅，勁好，性價比高。咁同埋我哋而家目前咧係有做送1萬蚊嘅超市券，同埋送一個產權車位嘅。咁如果大家對於呢一間
99平方，有興趣嘅話就可以即刻 call Annie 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有76平方嗰個單位咧，個景觀都非常之靚嘅，2房1個廁所，但係佢都係朝南嘅，東南嗰一邊嘅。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快啲 call Annie 啦。唔單止有最優惠價錢，而且享受一條龍嘅服務，直到你入住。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